佢更似係一個燒過，然之後咧嘅碌膜嗱就唔似話以前嗰種我哋平時食開嗰種喺個爐燒住出嚟嘅，有肉嘅嗱，有菜嘅，有西洋菜嘅，同埋據說呢度啲西洋菜好靚，買到好多陳皮嘅零食啦，10蚊一罐啫噃。好勁喎，仲可以試食添。哦，一個窿一個窿，哦，嗰啲叫油包。油包。平時一擠出嚟啊，會有係，我見到係啊。係啊，一個窿一個窿。Hello， 經過成個鐘頭嘅車程啊，咁啊我哋咧就終於嚟到新會，而家係差唔多1點。咁係啊，我哋差唔多11點先至出車，咁啊嚟到都差唔多嗰啲時間。咁啊我哋嚟呢度做咩咧？我哋嚟呢度食燒鵝。咁啊喺食燒鵝之前，我攞咗架車去後邊衝都好方便嘅，同埋都見到有好多好古舊嘅建築物。不過咧，我哋食完燒鵝先再帶大家慢慢睇。我哋見到好多嚟自香港或澳門的車，又有啦，真係勁啊！咁前邊咧，前邊應該就係我哋要去食嘢嘅地方。停滿車你就知道肯定有嘢食啦，係咪啊？對面啊見到好多騎樓，同埋我見到有個燒鵝餐廳喺對面嘅，已經見到有一間，不過就唔係我哋揾嗰個。咁啊嗱，對面有人民食店咯喎，得意喎！佢嚟呢度有個餐廳咁樣啦。清湯羊138，仲有一部鳳凰自行車嚟㗎噃，咁啊好多都係本地牌啊，都有啲深圳車牌，咁啊澳門都遇到啦，係咪？行前啲睇下啦。呢度就係萍香燒鵝飯店，其實就係我揾嗰間嚟嘅，呢個係。不過我哋肯定係會再行下先。我哋通常咧都係定位咗一個地方，咁啊同埋我哋會想買一啲陳皮嘅，咁嚟到新會應該冇理由冇得買嘅。呢個都睇上去都幾老字號，隔離仲有個雲吞麵鋪添，行下先。考慮過咧，決定都係嚟翻當地人最愛嘅呢個萍香燒鵝飯店，就係呢度啦。呢度啊，芝柴生燒喎，係嘛？老字號燒鵝飯店，逢節日6點出爐，咁我哋都應該有啦，係嘛？哦，可以啊，但係唔知有冇位啫。嗱，百年即係百年啊，木樓梯嘅喎。我哋咧上咗嚟食燒鵝呢度啦，即係真係咧仲專業過好似去順德食嗰啲咁喎。餐牌咧就擺喺上邊㗎啦，燒鵝就必食㗎啦，又有魚扣啦、牛仔骨啦，我睇中個多春魚啫，同埋煎餃荷塘三寶都係有嘅。我哋啊上咗嚟樓上呢度啊，咁啊老婆睇緊餐牌，我哋睇下交通路線先啦。同樣地，新會都係會有高鐵站嘅，我唔記得呢個係城軌定係高鐵啦。咁啊城軌就去南站，廣州南站都可以換乘。咁如果喺呢度揸車咧，咁啊梗係冇琴日嗰啲咁近㗎啦。需要係24分鐘。咁如果大家嚟唔似我有揸車咧，咁啊梗係打架車啦嚇，都唔會太貴嘅。平時啊車到啊50幾蚊打車過嚟。咁啊廢話少講啊，我哋睇下有啲咩食先。燒鵝係必食嘅，我係必食嘅咧，我哋應該會叫半隻燒鵝係嘛，115蚊。咁啊佢哋又唔做例㗎啦。咁啊再嚟下邊啊仲有咁多菜式，我就不一一細數啦嚇。肚尖炒牛肉又有啦，小菜我哋都未必會叫。我哋想要個陳皮骨，陳皮骨喺邊啊？喺後邊哦，陳皮骨嚟到新會唔食陳皮骨即係冇嚟㗎啦。燒鵝唔食都要食陳皮骨，我認為。但我仲未揾到陳皮骨，我揾到啦，65蚊一嚟陳皮骨。咁啊再嚟會要多個湯咁就夠㗎咯喎，因為2個人。湯要咩湯好啊？番茄揾唔到番茄喎。咁啊唔講番茄，我哋啊原盤焗黃沙燕係43啦。
肉片豆腐湯25啦，湯唔貴嚇。番薯芥菜湯係嘛，25蚊。又或者係番茄蛋花湯啊，冇理由要鹹蛋芥菜湯都係我想要嘅。上邊呢度寫住多春魚就算，因為有陳皮骨啦，冇理由叫咁多嘅。呢度咧係叫新會古井鎮啊。咁啊，如果係翻去廣州市中心咧，考慮到又要塞車，要2個鐘頭。其實如果唔塞車嘅話咧，係快好多。通常星期六翻廣州都冇乜理由唔塞車㗎啦嚇。咁我哋叫咗半隻燒鵝、陳皮骨同埋雜菜豆腐湯嘅。聽日要喺呢度去拱北都唔係好耐啫喎。聽朝嗱有2趟，即係江門站啊，7點44分，又或者8點26分。咁啊，駕車19公里19分鐘啦。咁啊，就坐火車翻珠海啦，咪去到拱北啦。大概都係1小時30分鐘左右就到㗎啦，有幾方便嘅。咁啊，當然啦，揸車梗係最方便嘅。如果係揸車嘅話咧，就係需要1小時3分鐘就去到拱北㗎啦。仲快過我哋計埋塞車要2個鐘翻到廣州。所以咧，越嚟越多嚟自澳門嘅遊客啊，俾我哋懂低去食，翻嚟珠海啊，翻嚟中山啊，翻嚟新會啊，開平都未算，新會好多珠海人、澳門人。中陽高速快嘅。係啊，之後我哋行嗰條高速叫中陽高速，中山到陽春定唔知陽光我唔知啊嚇，好好行。同埋咧，唔知點解可能佢計錯數嗰陣時點咧？啱先我哋出高速，因為我哋每次出高速嘅時候咧，佢會寫睇幾次0元喎，冇道理㗎。試過一次都係0元㗎，我唔知。試過一次又係行到你呢度0元。係又係呢度附近，唔知點解0元，佢最尾又真0元嘅喎。不過唔好理佢啦，嗰啲預估都係20零蚊啊。嗱，就算而家8蚊雞哦。嗱，而家預估去拱北啊，系統顯示23蚊，咁啊好合理啊，4個人23蚊除翻兩，哇超平。等食燒鵝，而家都點幾鐘啦。我哋嘅燒鵝終於嚟啦，100蚊一嚟又唔會話好離譜喎。咁佢呢度仲有煲仔飯嘅，煲裏邊咧咁煮好，佢又唔係瓦煲咁啊。然之後我哋都見到隔離台咧有啲遊客㗎，佢哋係外省人嚟嘅，佢哋唔係好識，佢將個煲仔飯嗰啲飯全部畢晒出嚟，咁樣分啊，保溫㗎嘛，係咪先？唔好理啊，我哋係食我哋嘅嚇，我啊梗係揀啲大肉嚟試下先啦，呢嚿正啊！煲飯唔係話皮脆嗰種嘅，但係咧就都係燒啊，醬香就係咁啦。發現有啲不妥，我又走翻過嚟呢度繼續講個燒鵝。佢係醬香，佢又唔同順德嗰啲，好似啱啱燒出嚟嗰種感覺嘅。熱就梗係熱㗎啦，但係味道咧，比我以前食過嗰啲都係唔同。佢幾乎冇五香粉嘅味，佢更似係一個燒過，然之後咧嘅碌鵝嗱就唔似啦。以前嗰種我哋平時食開嗰種喺個爐燒住出嚟嘅，每個地方做法都唔同。試下內籠呢部分，今日生意非常之好，同埋101蚊又唔貴喎，有鵝腳呢啲啦嚇，成隻鵝髀嘅。老闆娘都已經同我哋講咗啦，喂，等好耐咯喎，快落單咯喎。咁啊，我哋係快快最落。咁啊，燒鵝必食㗎啦嚇，咁啊等白飯，可能我哋嘅湯都到嘅。咁靚嘅燒鵝梗要配白飯啦。喺呢個時候咧，湯亦都到埋啦。咁大兜啊，哇！真係犀利。咁啊，我哋考慮到咧，食燒鵝梗係會有啲熱氣㗎嘛，仲有個陳皮骨啲，梗係要個呢個芥菜湯飲下㗎啦，因為我同老婆兩份啊冇所謂，有肉嘅，嗱有菜嘅，有西洋菜嘅，同埋據說呢度啲西洋菜好靚㗎，係嘛？食西洋菜一路食燒鵝係一種咩感受咧？試下西洋菜先。春豆皮韌唔會啊，佢啲調味好好啊，調味好。呢啲就唔係食嗰種爆汁啊、邪惡感嗰種感覺嘅，唔係嘅嚇。
咁如果人夠多咧，其實係要一個煲仔飯啊，會好啲嘅。咁啊兩個人梗係食唔落，一人一碗白飯夠。哇，咁樣餸飯好味啊！又有少少鵝汁。每個地方咧，為咗旅遊業啊，都係使足勁啦。咁啊，梗係當地嘅美食啊攞出嚟啊嘛，係咪？包括我哋去開平啊，見到好多煲仔飯啊，咁都係想蠢蠢欲動想入去。今朝都係揾到個旋轉餐廳先至冇再去食嗰啲當地嘅美食嘅，有好多旋轉餐廳都好食，係嘥晒煲仔飯咁食嘅喎，咁係人哋中意嘅，我哋食佢哋嘅大閘蟹，佢哋又覺得正傻仔咁樣，係咪？係，最緊要自己食得開心。繼續食我嘅燒鵝啦！不過燒鵝呢樣嘢幾得意喎，從南到北咧都有唔同嘅做法喎。雞咧有啲地方咧都唔係幾好，唔似我哋廣東人咁好啊。但係鵝南京又有南京嘅做法，北京又有北京嘅做法，我哋廣府又有廣府嘅做法。就算係廣府咧，廣東咧，東莞啊、開平呢邊啊，個個地方咧都有唔同嘅，包括我哋。嚟到琴日中午嗰餐啊都係食鵝啊，咁啊佢又係用白切嘅做法嘅，每種做法都唔同，每種做法都好好食。嗰啲飯咧索滿啲汁又唔鹹喎，甜甜地，幾好啊，酸酸甜甜咁嘅感覺嘅。好彩今朝食咗碟腸粉嘅，好香，陳皮骨都到咗啦，好味。啲飯，同埋呢度啲份量咧都好多，都唔係多好多，係超級多，半隻鵝101蚊，差唔多都係呢個價錢。陳皮骨成碟噶喎，陳皮骨就係咁啦，幾大碟？呢個等等先，啱啱炸起。至於我咧，繼續食鵝啦，哇！呢嚿好味啊嚇，哇！呢嚿啊，咁佢肯定唔係我哋成日食開嗰啲咁滴汁咁邪惡嘅，呢啲咧食味道嘅。我係真係食味道。我哋平時食開嗰啲咧，佢嘅鵝汁啊，有時會好鹹嘅，呢個就絕對唔會啦。送飯都得。唔係喎，我啱先都記錯咗。我啱先咧講全國各地好多地方都食鵝，唔係佢哋係食鴨嘅，北京烤鴨，南京都係鴨嚟嘅。我哋係食鵝多㗎，廣東人。外省好似好少喎。至於我咧就啱食完呢條上邊嗰啲肉啦，超好食，係啊，唔同嘅嗰啲香味，好似呢部分咁樣，嗰啲油脂已經冇晒嘅，喺呢度跌落嚟嘅，哇，唔會太肥，幾好，肥好多嘅嚇，味道就呢啲好好多。至於我啱啱欣賞完燒鵝咧，就試下飲湯清熱啦，健康啦，食條菜咁啊，因為佢有少少肉片嘅，咁啊有肉味咯，係。我覺得咧食燒鵝咧係一定要配啲湯先好食嘅。又或者咧，如果嚟到呢度有食煲仔飯咧，加個湯都啱先，唔記得拍攝添。我食咗鵝髀嗰部分，即係佢包住一嚿骨，跟住鵝髀斬開咗噶嘛，好容易就拆開啲肉嗰嚿咧，因為我啲牙又唔叻噶嘛，咁啊嗰啲咧絕對唔會話好韌嘅。咁啊再嚟仲有佢係啲肉咧好容易索汁嘅，一路咬又入味，哇好好食！唔記得影，唔好意思啊。喺呢個時候咧試下陳皮骨，上邊有啲粉，我估嗰啲可能係陳皮粉，係啦，應該係啦。咁啊夾起身咧，佢唔係好硬，好韌嗰種嘅。但我先揀嚿細嘅試下先啦。咁同埋而家2點鐘咧，好多食客陸續都走，因為我哋嚟得遲，又充電。搞呢樣搞嗰樣，咁啊電車都係咁噶啦，咁慳喎，但係你要諗下，試下呢個先。呢條骨係好有韌性嘅，好香嘅，炸到外邊咧係脆，但係咧裏邊又唔會死實嘅。講陳皮呢回事，淨係講個骨咧都已經係超值啦。似我第一次食到咧嗰啲快餐店炸雞嗰種感覺咯，嗰陣覺得好食嗰陣啊，唔係依家。
等我夾多嚿大啲嘢先。呢嚿我留意咗好耐啦。哇！鋪滿啲陳皮粉喎，多啲人嚟食一隻燒鵝，一隻先好食嘅。係，我哋等翻廣州好在意，如果唔係隻燒鵝唔知點辦。所以就專登嚟叫多啲㗎嘛，打包仲有呢個，嗱，夾到啱啱好啦，軟骨嚟嘅，啲骨係軟嘅，唔係嗰種一咬落去會篤親嘴嗰種啊，新鮮嗰啲嘅，唔係雪藏咗好耐嗰種啊，有陣雪藏味嗰種冇。同埋都幾夠肥，但係因為佢炸得夠咧，所以就唔會話好硬啊，好肥嘅。又嚟講個交通路線，俾啲旅遊推薦大家。古兜溫泉喺呢度開車去，應該都係要上高速㗎。佢話因為佢呢度講3蚊啊嘛，咁啊都冇所謂啦，37分鐘咁啊到佢啦，好快嘅喎。以前去古兜個女好似都未出世嗰陣，啱結婚無奈定唔知點啊。咁而家唔知應該靚咗嘅，咁多年仲做緊啦，冇理由㗎，係咪先？下次有機會可以試下去。牛肉，下次咧我哋就諗住咁樣，都係會過嚟呢邊玩就恩平可能唔去啦。台山可能海鮮都未必係得一煲仔飯。台山就遠咗啲。台山因為要有好玩嘅地方咧比較遠，步行街咩又好似千篇一律，我去過啦，佢又去過啦，都係嗰啲嘢嚟嘅啫。咁啊，所以就至於碉樓咧，我哋又不是太喜歡，因為路上都見到好多。但係聽講話開平有個新嘅景點唔錯，當時我第一次嚟嘅時候咧，仲見到佢整㗎，喺度修建中嘅。據說話依家咧就已經整好嘅，咁啊唔知有冇機會試下去啊？但係都唔平嘅，大多數呢邊嗰啲幾廿蚊。係啊，幾廿蚊，唔知啊，100幾十嘅都要。好啦，我哋又食飽飽啦，咁啊最終埋單211蚊，咁即是話因為燒鵝係110㗎嘛，咁即係其他嗰啲就一嚿水咯嚇。蒜香骨60幾，嗰個20幾30蚊白飯茶位呢樣嗰樣加埋，咁啊同埋咧都係仲有大量打包嘅。不過唔緊要，因為咧我哋準備翻廣州㗎啦嘛，咁啊梗係可以翻去慢慢食。喺呢個時候我哋梗係附近跨，因為啱食飽嘢冇理由而家揸車嘅。前邊據說仲好刺激嗱，今日我哋揀呢個地方食嘢咧，就因為始終係本地人多嘅嗱，因為我哋都聽到後邊，但係前邊仲有一間咧就遊客 feel 多啲嘅，仲有一條街嚇，係啦，我哋就去咗本地人中意食嗰間，同埋咧另外一個原因咧就已經去到肚餓啦，去到好鬼肚餓咁啊，唔去前邊咁解啫，依家就喺前邊嗰度睇下。多方考慮咧，我哋都係決定揸車過嚟。咁啊，如果喺先頭我哋食飯嗰度行過嚟，大概15-16分鐘到啦。個揸車就唔講啦嚇，非常之快。呢度係咩地方咧？呢度咧就更適合遊客㗎啦。咁啊，同埋停車都好方便嘅，就可以買到好多陳皮嘅零食啦，10蚊一罐啫噃。好勁喎，仲可以試食添。零食呢個就煮餸，嗰陳皮骨啱先見到嗰啲陳皮條啊，陳皮粉，嗰啲陳皮條，整呢係煮餸，蒸魚，整魚整得係靚啊，都好食喎。呢啲咧就面前呢啲咧就係零食。呢啲係家庭煮嘢食嘅蒸魚、煲龍豆沙。煮嘢有得嘅，整嘢。呢啲係有冇製過㗎？冇。呢種就冇製過嘅，冇工藝嘅，純陳皮。就係晒。嗰隻就係啊陳皮粉就製過下。有製過陳皮粉嚟嘅，開過嚟煮嘢啊咁。哦，就啱先食陳皮骨嗰啲。嗱，麻煩嗰個炒嘢啊、整嘢啊，咁賣陳皮嘅試下啦，攞幾條出嚟有賣好靚嘅。幾錢啊？呢個啊？ 20蚊。呢個20。10蚊係邊種啊？10蚊就呢啲係嘛？係嘛？你講邊隻啊？啱先係10蚊。哦，下邊呢啲10蚊。下邊係10蚊，上邊呢隻就20。係20。哦。買一個呢個咯。呢平時呢個陳皮。九製陳皮。咁我哋食緊嗰個係。呢個係咩嚟啊？呢個係咩嚟啊？隨便試。呢個係咩嚟啊？九製陳皮咧。呢個。哦，啱先我食過，呢個咧陳皮薑。丁香味唔同味道。蒸香味陳皮，隨便試。打算喺度購物啦，都係陳皮嘅好嘢，對喉嚨好。哦。決定成點啊？
可以整魚啊，整乜都得，可以炒嘢又得，炒餸、煮餸，炒餸煮餸又得。呢個啊，你可能炆魚啊，炆大嘢啊，咁俾你係啊，好啊好啊好啊，哦，香好多。買過呢個，係俾幾錢啊？呢度呢個20。仲有冇其他買啊？等我睇下先。黃皮罐咧，中唔中意食呢只啊？呢只嗰啲黃皮罐咧，濕濕地嘅個黃皮黃皮罐呢啲咧，係陳皮嚟㗎，係啊呢，只叫香。哦，我唔試啊，我唔佢試。試我試，係佢試。最尾嘅。哦，行到嚟最尾呢隻係10蚊喎，呢個又係10蚊，都係10蚊。都係10買兩罐蚊啦，，好，我拎個埋嗬，夠啦。呢個好咩？梗係好啦。九製陳皮。九製陳皮出晒名啦，啊，買埋一盒先啦，好啦買埋多盒啦，盒啦，買多盒買多啦。盒啦，好啊。於呢邊咧繼續話賣陳皮，咁呢啲肯定唔係話貴過金嗰種㗎啦，但係都好香嘅，有分年份嘅。呢隻咧就冬牛皮會甜，佢咧而家正貨賣，啲冬牛皮又會甜啲。哦，呢個係16年嘅，呢隻幾咁埋你咧，斤一斤好多㗎。係好多。通常都係賣一兩咁賣嘅，嗰啲啊，嗰啲一斤好多㗎啦。係一斤輕。嗰啲稱一兩稱貨啊，一兩大概咁多。哦，咁上下。即係呢度咁上下。我哋行下先，架車停喺對面，等陣翻轉頭先，使唔使擺翻上車啊？會啊，全部都係陳皮啊！對面咧，仲見到好多喺度曬緊啊！嗰啲叫新皮啊嘛。嗱，阿老細仲帶我哋去影下添，係啊。誒，行入去係咪？好，哇！哦，原來係咁，好震撼啊！你哋有冇見過咁震撼嘅畫面？喺度曬緊陳皮，全部都係同埋好香啊！自己種嘅。自己種自己有地方曬。嗰啲肉啊，肉烚咗整罐頭啊。啲肉唔要啊，唔要啊！唔要啊，唔要哦，肉啊。哦，淨係要啲皮。正常講呢啲咁係咯，呢啲咪。哦，反為啲果肉就唔要。果肉就唔要。哦，果肉反而抌咗咁大塊。最值錢係啲唔皮。係整罐頭啊。係咪其實都幾好食啊？嗯，哦，哇。幾勁。佢真係係個皮嘅價值最高。皮嘅價值最皮高。嘅價值最高，反為係。明白。老細。見到有個窿一個窿。哦，一個窿一個窿。哦，嗰啲叫油包。油包。平時一擠出嚟就會有，係，我見到係啊。嗰度好明顯。係啊，一個窿一個窿。營養價值全部存在。好多珍藏啊！係1080蚊一斤啊！呢隻350啊！ 2018年。呢啲好嘢。呢個勁啊！05年2900蚊一斤喎，所以人哋話咧貴過金就係咁解嘅。啊，按年份嘅，越老啊越貴咧，應該係好香好香。18年。2011年10幾年咯喎，12年啦，2013啊嘛，12年啊，嗰啲好靚喎你，哦，啲靚， 2013年。哇！係啊，好靚喎真係，聞下。聞下好靚喎真係，10幾年，哇，香到。係，好香好香。超香啊！好香。係啊，好靚嘅真，好靚係啊10幾年啦，十幾年真係。經過呢個時候咧，就買啲曬乾咗嘅陳皮啦。咁啊，我哋買2018二紅350蚊一斤，生曬，你睇到後邊生曬。而且咧，佢嗰啲陳皮咧少少就夠㗎啦，就唔使成件抌落去我嘅。原先以為攞風乾機嚟。風乾就破壞咗佢嗰啲油包係嘛？都有咁多喎，幾兩嘅啫喎，老細我哋要。冇所謂啊。係啊，好啊，差唔多啦，差唔多。見到幾多？買咗呢度啦，亦都問過老細好多關於呢條街嘅資訊。首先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咧，呢幾間鋪頭咧，其實都係同一個家族幾兄弟姊妹做嘅，咁啊各有各嘅分店，咁啊都係同一間，但係反而另外先頭我哋去嗰間咧，就舊店係最耐歷史，同佢伯爺嗰陣就開始做嘅，仲含住，最耐歷史嗰間。咁如果你話，當地人咧就應該係會去嗰間多㗎啦。如果要食嘅話，但係如果你話遊客咧，咁啊可能係呢邊刺激啲啦，又有蔗汁啊，又有陳皮賣咁咯。咁如果你有揸車嘅咧，其實我覺得去翻嗰間好啊。但係如果冇揸車咧，直接過嚟呢邊都好嘅。
蔗汁飲添，陳皮蔗汁喎，係咁樣。 5蚊。哦，裝滿佢，我幫佢要支啊。好啊，蔗汁2支係咪啊？2支咯。兩支啦，好啊好啊，10蚊我俾係嘛？係。呢度就遊客最愛㗎啦。有好多唔同食燒鵝嘅鋪頭，又有呢個叫做萍香燒鵝百年老店總店，係。我就奇怪點解間間都叫萍香，唔通有老番？其實唔係，都係同一個爸爸嘅，只不過幾個兄弟姊妹，仲有拖拉機添。你哋幾耐未見過拖拉機？喺呢度竟然見到拖拉機，哦，真係勁啊！就買咗支蔗汁，仲凍凍地咁嘅喎。市區冇可能嘅，前邊仲有摘草莓唔睇啦嘛，摘草莓唔去啦。咁啊就係咁啦，呢度成條街。全部都係萍香叫做嗱喺影下相啦，成條街都係嘅，正啊！食燒鵝呢度就我哋係去咗當地人嘅，係啦，唔撞就咁隔離咧就係佢哋嘅祠堂啦，咁有好多畫晒啲畫啊，嗰啲祠堂幾靚，又有停車場。疫情過咗咧，好多人嚟旅遊，包括又可以港車北上咁，包括我哋見到幾多喺海外翻嚟嘅華僑啊，仲有沖陳皮，好多有呢個咩都有。哇！呢度仲有阿師傅個包租公喎，呢個係左邊嗰個勁喎。哇！你睇下嗰啲燒鵝就咁掛晒喺度，好吸引。荔枝柴燒鵝，哇 ！CCTV 啦嚟拍攝。乳豬係喎，豬啊！大中細嘅398，大嘅688，勁喎！呢條街啊，好似正如先頭所講啊，好多都叫萍香。萍香咧就係佢嘅大招牌啊！有啲係請食神嚟食啦，佢又唔會太甜喎。睇住佢嗰啲蔗咧咁樣榨出嚟嘅喎，咁仲有好多手信賣咧，口立濕啊、青柑啊、陳皮粉啊，就一應俱全啦。咁因為過咗食飯最佳時候，而家已經3點幾啊，咁所以冇乜人都好正常啦就喺呢度又有大王啦，係咪？呢度又有滔滔啦，幾開心啊！咁如果作為一日遊過嚟呢度都可以嘅，喺新會站坐打車過嚟啦，半個鐘頭咩都到㗎啦呢度仲有一摘草莓添，咁然之後你仲可以去古兜浸溫泉啦，正。而家3點仲有人，即係3點3下午茶咁啦，好似仲有人喺度食緊燒鵝，真係好好食啊！睇嚟，基本上咧大體上我哋睇過，繼續行落去都仲有好多嘢睇嘅。咁呢邊就賣陳皮啦，非常之香。咁我哋都慢慢行下啦，陳皮味好香。咁但係如果係講到核心最熱鬧咧，就係呢個地方啦呢度有幾間燒鵝大飯店，前邊就係大鵝啊。咁去睇下啦。咁嚟到呢度咧，由於篇幅實在太長啦，亦都該睇嘅睇過，食嘢都食得好飽啦。咁我哋喺恩平啦、開平啦，同埋新會3日2夜之旅啊，都係時候要結束，非常好玩，好多嘢玩。煲仔飯都食唔少。煲仔飯又未食，台山又未去，已經都咁好玩咧，上次去過啫。咁仲有古兜溫泉又未去，新會呢度淨係食咗燒鵝啫，仲有牛肉火鍋，又未去啊！真係諗起都正啊咁我哋睇下過多2個月再嚟多次啦，到時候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我哋都係時候翻廣州，亦都係最痛苦嘅時候就會塞車。先頭我咪講過話喺呢度去拱北係1個鐘頭嘅，我哋翻廣州係2個鐘頭，double 啊！我哋再買多支蔗汁。拜拜。